時間過得真係快啦，話咁快又到最尾一班嘅演出嘞喎。係咯，咁佢哋表演啲咩啊？我收到啲內幕消息，話佢哋秘密練緊一首全城熱播嘅歌喎。係，佢哋練緊咩歌咁秘密啊？咁我就唔開估住，不過可以俾啲提示你嘅，係同某套電影有關嘅喎。咁難啲估喎。呢個謎底就等7歌單嘅同學自己揭曉啦。佢哋仲會唱多一首歌叫《歲月的童話》。哦，我知，係咪劉家良喺唔知邊套電視劇入邊主唱嗰首主題曲啊？好中意嘅喎。咪就係嗰首咯。時間都唔多啦，有請7歌單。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o 7B's party. 上年又俾人話係枯燥班，依家又俾人話成績差，士多啤梨蘋果橙，你哋一個二個好心煩。Biology makes me cry, kill our chance makes me cry, 從青春都 makes me cry, 7B makes me smile。羅 Sir， 雖然我哋一個山頭先見你一次，但係你上堂俾我哋嘅挑戰同俾我哋嘅教訓，我哋都會銘記於心。多謝。我願能一生永遠陪伴你。 Miss 每個三號我哋都好中意上你嘅 PE 堂，你帶俾我哋好多好開心同埋好好玩嘅 PE 堂。你隻手傷咗要同我哋一齊玩，但係你嘅以後小心啲，唔好再受傷。多謝你。陳九元老師，好多謝你嘅體貼，教識咗我哋好多唔同放鬆、減壓同埋按摩嘅技巧，對我哋非常之有用。依家就等我哋送翻隻健康舞俾兩位啦。教你把握嘅 Miss 姐，你對我哋嘅要求咧仲嚴過啲 NACL。不過我哋都知道你係用心良苦，想教我哋做嘢要認真，因為唔係全部嘢都有 pick two 嘅。好多謝你。雖然我哋係全校最細嘅一班，但係都成日激親你。你教我哋咧就好似買咗雷曼咁，不過我哋會考好呢個 A level 嘅。多謝你。你哋仲嘻嘻哈哈，嘻嘻哈哈你就似到啦。方 Sir 喺呢2年裏邊，你真係教識咗我哋好多嘢。雖然有時你係好曳好嘈，特別係我啦，但俾你咁多麻煩，真係唔好意思。不過其實我哋都知道，新入邊都知道你好成績嘅。喺呢度我話 Facebook 中心都同你講一聲多謝。感謝 Miss Choi 同埋代課嘅林永康老師，你哋用心嘅教學，令到我哋獲益良多。你哋又俾好多 quiz 同埋 notes 幫助我哋溫習，又喺卷上面打星星，提醒我哋注意嘅事項。最記得 Miss Choi 講嘅 If you fail to plan, you plan to fail， 真係好有警醒嘅作用，我哋一定會銘記於心。Makes me cry, organic chat makes me cry, inorganic soul makes me cry, it's my KO that makes me smile. Miss So 你真係個好溫柔、好貼心嘅老師。
愛，我哋 feel 到㗎。放心啦，我哋會辜負你㗎，我哋會將你俾我哋嘅鼓勵同埋支持化成力量，考好個 A level。我哋而家就送俾你，你仔仔好中意嗰首《崖上的波兒》。Miss Zhang 雖然你唔係我哋嘅班主任，但係我哋有事嘅時候，只有你幫我哋講説話。我喺度要代我哋嘅咪商同你講一聲對唔住，因為佢扭曲咗你把好甜美嘅聲音。不過唔緊要，你把靚聲會永遠喺我哋嘅腦裏面，你嘅祝福亦都會跟住我哋入市場㗎。多謝你。Miss Tan, you are very patient and kind to us. Although we are quite lazy, you always try your best to help us on our studies. Besides, you are a very good friend. We find no generation gap between us. Thank you, Miss Tan.最後，我要喺度多謝五旬節中學裏面上上下下嘅教職員，係因為有你哋，我哋嘅中學生涯先至變得咁完整同埋咁順利。我亦都要多謝 7B 班全部嘅同學喺呢幾日嚟嘅努力，為我哋中七最後嘅生活畫上咗句號同埋留下美好嘅回憶。多謝大家。以下落嚟將會係畢業同學會致送禮物俾各位老師嘅時間。